I used to watch the clock's hard hands walk the hours since you went. 好，大家好，今日係1月14號啊，咁今日咧我會先講一講個今日做咗 GC 嘅 trade 啦，咁你見成功 turn profit，咁嗰個17係啦，咁挨近1先同琴日嗰個 profit 差唔多嘅啫，咁理論上我聽日只要打多 around 550蚊左右嘅 profit 啦，咁我就可以將呢個 account 咧 turn 咗做一個 funded account 㗎啦，咁繼續重新我開始 funded account 去衝上去出金之路啦，咁然後咧今日想一陣快講完個 GC trade 之後講一講琴日 last 日夜晚嘅 trade，咁有啲可以分享嘅位，咁我自己亦都用 PayPal account 去做咗幾口嘅，係啦，咁先講咗 GC 後 trade 先啦。sorry 啊，咁 GC 咧，首先今日咧其實個 idea 係一路睇 long 嘅，個原因係因為琴日其實去到 all time high 啦，即係呢3日去到 all time high 之後，琴日有個回調。咁今日咧，如果你去望翻，因為琴日佢喺 New York session 嗰度咧，先 pre-market 升完，然後 grab 咗前一日嘅 all time high 之後就即刻抌對下面。take over 翻晒呢一段個 range low 係啦，咁你去望咧，其實依家成個 price action 依卡嘢成卡嘢個 range 嘅 liquidity 好多嘅，咁佢依家其實一係咧，你又見佢琴日美市嗰度 take 咗一個出咗支針位 take 咗成個一段嘅 range low 啦，然後另外一段嘅 range low 就係去到呢個底啦，即係exactly 我依家 feel 藍色呢個框框嘅底啦，咁所以咧今日一開始其實得兩個 idea 啫。點都一定係做 long 㗎啦，喺 all time high 冇可能唔做 long 就去做 short 嘅。爭在就係究竟琴日 New York session 呢個 grab 呢支針已經 take over 咗呢一個 sell side liquidity，take over 咗呢個 liquidity 之後，依家開始行上去啦。但係今朝可能都會再落多一陣，落翻去呢個 low 以下嘅一啲 PDRA， 然後先重新部署一個 long 咧，即係一個大 time frame 連續好幾日 ranging 嘅一個 double trap 咧，係咪先？咁淨係需要考慮呢樣嘢啫。咁所以咧，一開始咧，你見我其實冇咩scale in 介入嘅，同埋我亦覺得一開始個市開嘅時候咧，都冇咩位置可以做到 trade 嘅，即係佢一開就開呢個位，好尷尬。呢個位一係咧，佢就開始要爆啦，因為呢個前一日夜晚3點幾已經 grab 咗 liquidity 嘛，已經開始行咗一啲reversal pattern 出嚟啦嘛。咁一係呢個位一開始應該一路開始爆，如果唔係咧，佢就好似我頭先咁講，要落去下面 grab 翻下面嗰個 liquidity 先再上。咁所以去到呢度開始上。呢度開始上嘅時候咧，我有嘗試去揾位入嘅，但係真係唔係好揾到。係啦，我記得好似有擺個 order 依個位咁上下啦。咁嘗試喺啲FVG 但係偏底嘅地方去做 long。咁我唔想喺太高嘅地方，即係你見到我唔會想喺依啲位咁少嘅 pull down 已經做，或者唔想喺依啲位咁少 pull down 已經去做一個 long entry。咁所以基本上我完全冇去做參與過呢一段嘅升勢。咁同埋呢段升勢，我覺得升得唔舒服嘅，好 grinding 咁樣上。咁去到呢個位啦，呢度有啲 tricky 嘅。咁呢個位咧，其實如果你單純去睇2分鐘嘅 time frame， 你去望咧，你就咁睇啲 price action 嗰啲咩change of character 啊，即係嗰啲類似 break of structure 嗰啲咧，你係可以去揾到一啲 trade 嘅。但係做一啲 reverse trend 嘅 trade， 就係你見呢度不斷上 high， 一路都係不斷做 high，until 好明顯呢個位佢 make 唔到 high 情況底下，佢第一次 break 咗呢個 low low 嗱，兼且有 impulsive move 有 PDRA， 點啊？呢度兩個 FVG， 呢個一個 FVG 啦。咁再上少少，其實呢度都有個 FVG 嘅。呢個 FVG 應該要諗下呢個位係啦。咁你見到嘅話咧，單純用一個price action 嘅 pattern 去做咧，你就咁睇嗰啲咩 high low low 嗰啲，由你睇 break of structure。單純嗰啲嘢，你摒棄晒成個 big picture， 成個應該係 uptrend 嘅 high time frame 嘅 big picture。單純係 limit to 睇呢個 time frame 嘅一個 price action 咧，依度的而且確可以做一個入場嘅。你喺依個位又好，依個位又好，去做一口 long， 做一口 short。咁 stop loss 可能係依個 high take 嘅 profit target 咧，依啲位可以啦。如果你係夠保守嘅話，大啲咪好明顯依兩個 relative low 咯。咁你見到依兩個 relative low 一 take 完之後咧，即刻爆上去。咁呢度就有另外一個原因點解會喺呢度跑上去嘅，但係呢個咧你就要睇翻1小時嘅嗰個 FVG 係啦，你見嘛？1小時嘅 FVG 出現咗一個 institutional entry 嘅係啦，咁所以咧理論上呢口 short entry 係可以做，但係你問我會唔會做咯？我一定唔會做，因為佢 against 緊成個 high time frame 嘅trend。咁比賽話可以做意思係，如果你有好多 account， 譬如你到時有10個 funded account， 你其中一個 account 你係想做一啲相對地個 set up 冇咁唔需要咁講究，你純粹單睇 price action， 然後你攞10個 account 入邊其中一個 account trade， 我覺得呢啲可以 trade。你亦見到佢真係 picture 到一啲 profit 俾你，咁然後跟住落去依下 long 咧，我唔覺得係可以做到嘅，即係意思係話雖然佢係 exactly 入咗去 1 hour， 然後入咗去嗰個 institutional entry 好明顯即刻有反彈，但係unless 你喺出完依支巴左右你去 market in 啦，如果唔係我唔覺得係做到，因為
before head 你見到呢支落到嚟，你落到去呢兩個 relative low 同埋入咗1小時 FEG 之後，你 suppose 係唔應該會有咁快嘅一個 anticipation 嘅一個期望，覺得哇呢個位就應該反彈。我覺得正常嚟講都唔會有一個咁嘅 idea。until 可能你明顯見到一支咁勁嘅 engulfing candle 食翻上去，你可能有啲心喐，但係你又會諗會唔會佢下一支又即刻出翻去打翻落去咧？可以嘅喎，佢可以行一啲相對地呢啲呢啲 fluctuating 嘅一啲 move 噶嘛。再等埋一支好明顯啦，有 follow through 繼續向上爆啦，咁你就應該可以 confirm 頭先嗰個位係一個短期底。但係問題係你去到呢個位你先 market 咯，你成個 risk to reward 你個防守位 around 呢啲位，你對上其實對上一個高已經係咁近啦。咁你個 risk to reward 其實冇 make sense 嘅，即係話其實你以後 trade 即係我嗰陣都有望緊個 price action， 我係知道呢個位已經係底㗎啦。嗰下見到1小時幅圖咁樣，見到呢2-3分鐘嗰個 candlestick 係咁樣去 react 嘅話，但係問題係就算係知道都好，其實你唔會落到任何 trade，你 trade 唔到係啦。反而係咧，你見啦，佢留咗一啲 FEG， 去到後面有落到去，然後再有 reaction 係啦。咁呢個咧先係更加緊要嘅嘢。你係可以一陣去部署一啲 long entry， 當然啦，呢啲就好睇你夠唔夠膽，可能擺完口 trade 之後就冇嚟到。如果唔係咧，單純就咁望呢幾支巴咁衝落嚟嗰下，你應該唔會夠膽喺度就咁 long。通常會喺度 long 得咧，就係因為你見到呢卡嘢，跟住然後你就喺度擺咗 entry 之後咧，你就冇再睇個市啦，跟住佢自己落到嚟去 execute 咗，然後你後尾你先見到原來入咗，你先會入到嘅啫。呢啲 trade 係啦，咁跟住佢又繼續向上行啦，咁我就冇望到啦。然後 until 呢個位，你見我做咗後 short 嘅，點解咧？咁我見到佢 grab 咗琴日個 high， 依家依個係一個新嘅 all time high， 然後 given that 由今朝開始爆咗成段，基本上冇乜任何pullback 喎，而且佢嗰種爆係好 efficient 咁慢慢 grinding 咁爆，咁然後咧去到呢個位 take 完個 all time high， 仲要係一支咁 impulsive 嘅巴打上去，慢慢落，再上多一次嚟，我係自己純粹覺得呢一種 price action pattern 佢好唔能夠 confirm 我可以繼續向上爆，所以我覺得呢個位似係會有啲回調係啦 until。At least 可能會 take 呢個位，甚至度有個幾靚嘅 relative low， 咁我覺得係可以去 target 嘅。所以咧，我當喺呢個價再爆多次上去呢個頭先啱做完嘅 all time high 之後咧，你見佢即刻出一支rejection bar 落翻嚟。咁所以咧，我其實係喺1分鐘嘅 time frame 嗰度咧去做 trade 嘅。咁但係點解我呢度咁快就平手咁樣走咗咧？幾樣嘢啦，第一就係我1分鐘 time frame 做 trade 咧。本身就有啲 against 我之前 set 落嘅一啲 idea， 就話我唔應該再睇1分鐘 time frame 嘅，係啦。咁所以呢個係其一啦，其二就係你見到其實呢份我1分鐘 time frame 咧，我純粹去做 trade 咧，我冇任何嗰啲咩 PDRA， 即係呢度一個 falling mean balance， 但我唔係入呢個 falling mean balance， 我純粹覺得佢呢個位我抱住 idea 去個 price action pattern 唔似可以咁樣行完，然後全日 over extend 嘅情況底下，啱啱 break 咗一個比較緊要嘅位就係 all time high， 然後再行到一夜，我覺得佢有啲似會行 turtle soup 即係呢啲咁嘅 pattern。係啦，我純粹一個 idea， 我覺得會有咁嘅可能性。咁但係price action 嗰度其實冇 show 到一啲入場點咩 ？until 呢個位就好 clear 啦 ，balance the price range 再加 FEG 呢度入場，而且好明顯一個 rejection stay 唔到呢個位，跟住佢開始跑落去。咁我呢個位入場咧，我係我覺得自己係有一個咁嘅可能性，搏佢跟住落去就即刻行呢啲 move。係啦，純粹有個咁嘅諗法。咁但係跟住落去冇即刻行呢啲好勁嘅 crazy down move，佢反而行一啲好似 bull flag 嘅東西，咁啊令到我有啲驚啦，係啦，因為我本身 expectation 我想即刻見到呢一啲嘢，佢行唔到俾我，所以咧我寧願完 break even point 走咗先，跟住先再睇下點樣去做，同埋 at the end 都係嗰句啦，你唔會想喺 all time high 嗰度做 short， 係啦，所以當我一做完之後，我發覺個 price action 冇即刻行一啲相對地 favor 我嘅走勢嘅時候，我寧願 break even 走咗，我等機會，咁你見到啦，跟住佢上咗去。未 break 咗原本個 high 就關咗落去啦。咁我本身 set 嗰個 stop loss 有依個位嘅300蚊左右 ，take profit 就依個位嘅1000蚊左右。咁 suppose 如果我 hold 到咧，就應該會take profit 啦。咁但係老實講，你問我，如果我見到呢支 buy 之後咧，我應該會將個 stop loss 褪低到去依個位嘅。咁然後佢再行一啲咁嘅 move 嘅時候咧，我覺得我應該會俾佢做一把弱巴。係啦，可能even that 我最尾都會 take 到 profit。如果做一把有一把完，我照樣 market short。但係我覺得到時如果真係咁樣做嘅話，我就有啲違背咗自己唔能夠好好地控制我 trade 嘅嗰樣嘢。咁所以我都覺得呢度 break even 走唔係一個問題嚟嘅，係啦。只不過 at the end 原來我個 idea 係啱嘅，就係佢喺 break 完我攤牌之後，再行一啲咁嘅 pattern，佢唔似係喺呢個位就可以冇 pullback 嘅情況底下繼續 follow through上。佢要係真係有啲回調。咁你見佢明顯就係呢度行一個 turtle soup pattern，由呢度均翻落去 exactly 好快50分一個 macro time 就衝咗落去。頭先我講嗰個呢個位。
grab 完1小時 FVG 之後爆上造成嘅最開始個 FVG。咁又落到呢個位咧，喺度 consolidate 嗰陣，我又諗緊要唔要喺度去 long 嘅。咁但係我諗下，我喺度 long，但我一定 market long。咁然後個 stop loss 都應該頗大。咁加上就係、我又唔太多 concrete idea，覺得呢個位已經係個底。咁所以我就再等啦。咁喺我再等嘅時候咧，我就冇喺度做進場。但係咧，去到後面好明顯呢個位上到去，再落翻嚟呢度，第一個2分鐘 FVG 食完啦。佢喺呢個位之後，好明顯有一啲 support 繼續上。呢度你見到2分鐘嘅 FVG 咧，係可以做個入場嘅 target 翻上面一啲位。我嗰陣咧有做一個入場嘅，但係就唔係依個位。我諗下先。我記得啦，我嗰陣咧就有擺張 order 咧，就喺依個位嘅。點解咧？因為我就要等好多 confirmation， 我先肯去做 trade。我想保守啲。依個位落到嚟依個 FVG 喺度 consolidate， 但係啱先經歷完咁 intensive 嘅 down move， 我唔放心，我等佢上完再上到呢啲位，上到呢啲位嘅時候我就再諗，但係你計下成個 range， 呢個位已經係一半以上啦，咁冇理由喺呢啲位去做 long 噶嘛，咁你又要再等佢落翻去呢個位嘅時候，2分鐘嘅 FVG 啦，你又諗，咁佢有冇可能呢度行 total soup， 然後其實係想 follow through 呢一個 down trend 繼續去落深啲啊？你又唔夠膽，你又唔放心，然後你再等呢度落到去2分鐘 FVG， 再有 reaction 重新上咗去，咁呢個1分鐘 FVG 就可以係一個入場啦，見唔見啦？喺1分鐘呢一度又再次行一個 balanced price range， 而且好明顯呢度有啲位，咁但係咧我個 order 咧我擺咗喺底，因為我想盡量個 risk 細啲，我 risk 200零300內，咁我諗住穩陣啲，係啦，而且我入完之後咧我仲去咗瞓個晏覺，咁跟住就hit 唔中啦，即係我擺完咗 order hit 唔中，到我瞓醒嗰陣好似已經喺呢啲位咁上下，咁我 cancel 咗張 order 啦，咁然後咧at the end， 如果我當初喺呢個 FVG 入邊比較頂嘅地方入場咧，就可以有1000蚊 profit 嘅，係啦。咁但係冇得講，即係依下我就純粹自己 risk to reward， 唔想搏咁大。咁我覺得 OK 嘅，因為佢始終都係一個 range 入邊去攞一啲 secondary move。咁你想搏得保守啲都唔係問題嘅，係咪先？係啊，咁佢可以繼續係上下 ranging 啊嘛，即係佢可以係真係先落多一下先再上得噶嘛。咁然後我就一路等啦，我就一路有去繼續行，然後 until 去到呢個位。呢個位咧，我就始終都係嗰句啦，我保持住個 idea， 佢其實都係我time high，我始終都係 long bias， 我都係想做 long 多啲。咁個價好明顯未上到去個一紮，你見到依家幾多頂？1、2、3、4、5個頂，今晚我都一定會上去嘅。無論上完之後 follow through 定係上完之後即刻滾落去，我覺得今晚點都會衝一衝呢個頂。咁然後我嗰陣 idea 都係啦，依家1、2、3、4 4個頂齊頭，咁我哋又唔會衝上去，我覺得一定點樣衝上去。咁但係我要等佢有啲 reaction 會 show 到俾我睇，佢要有向上 momentum 我先做到噶嘛。咁然後咧我就見到佢呢度滾落去之後嘅時候咧，我有諗過，佢有冇可能 grab 完呢個 low 之後會向上啊？咁我有等嘅，等到呢個位無啦啦 impulsive 咁樣衝咗落去一棍，落翻去呢個 FVG。咁我嗰陣其實我係諗住覺得佢可能會 take out 埋呢個 low， 佢先再上，甚至 take out 埋呢啲 low 佢先再上，因為呢啲 low 都係一啲相對地公正嘅 relative 呢個 low。咁我去咗打機，咁去完打機之後咧，無啦啦過幾分鐘我再望一望，見到無啦啦呢個咁 impulsive 嘅 down move 咧 feel 咗喎，係啦，好明顯呢個位 feel 咗上去，咁呢個位咪變咗一個 IFVG 咯 ，IFVG， 然後咧呢個位仲要啱好有個 FVG 喺度，即係其實呢個位就係應該一個理想嘅入場位，但係我去到望嘅時候咧，個價已經上到 around 呢啲位啦，咁所以我就唔理啦，我即刻 market in， 因為其實都係爭唔夠10格，咁我覺得唔夠10格算啦，搏一搏，我 market in 咗33.7，本身我 expect 個入嘅位置可能33.0咁上下啦。咁然後咧，我就將個 stop loss 擺喺 around 下面呢啲位，咁未去到500蚊，我諗400幾。咁我覺得我嗰陣係諗啦，New York 之前依口就會係最緊要個口，依口輸咗之後就應該唔嚟住，等 New York 先再有啲咩行，有咩情況先再做。咁然後我出咗去，咁出咗去之後見到個價開始向上行咧。我本身都冇 expect 咁快可以 take profit 嘅，咁我純粹擺定張 order 喺 around 1000蚊左右。咁我嗰陣直情有諗過要唔要喺呢啲位，佢見到有啲 struggle 嘅情況，有去到呢啲 FVG 嘅情況喺度 around 500-600蚊就 take profit。咁諗多兩諗，做多兩樣嘢嘅時候，再翻轉頭睇，無啦啦就execute 咗張 take profit 嘅 order 啦。咁就好彩咁樣啦，叫做係一個相對地都叫 ranging 嘅市況入邊啦，特別係講緊我 miss 咗前面呢段 up move 之後，喺呢段 ranging 嘅市況入邊，其實我 keep 住都捉到一啲 winning trade。不過我得最後嗰口我先係我中間依口就一開始口又入咗，但係放棄咗啦，跟住依口就爭少少入唔到啦。咁 at least 去到最尾都終於有一口係做到，而且可以堅持到 take profit。咁3口 trade 其實3口都贏，但係我覺得一口係
真正賺到錢。咁呢個其實都係一樣嘢，我哋要 concern 就係 even 我哋有個 trade plan， 我哋點樣 execute， 我哋 execute 當中會唔會有一啲嘢影響咗我哋去做判斷，包括我哋到最尾嘅入場或者入完場之後點樣去係咪可以繼續堅持，定係要提早離場，各樣嘢都好，其實都係一門學問咯，係啦。咁所以我覺得今日都係一個好嘅示範，就係其實我有3個 trading idea， 3個都係 work 嘅，但係 at the end 我得一口係可以 profit 到，係啦。咁今日個 review 咁上下啦，然後我就快一講一講琴日個 Nasdaq 嘅 trade 啦。因為琴日咧琴日個 trade 係得意嘅，琴日有好多人嘅落嘅 trade 咧，同我係好似嘅，而且大家都係一齊輸嘅，咁所以我覺得有必要去分享下，因為琴日大家個 idea 都應該係繼續要 long 㗎啦。At least 喺前一日一個咁強大嘅 uptrend 走勢情況底下，然後去到琴日你見朝頭早 keep 住 ranging， 然後咧留咗呢個係 intraday low， 呢個撳走佢先，呢個撳走佢先，你見到8點半有 new spike 打上去，然後依卡嘢咧，其實如果大家有喺早1-2年做一啲相對地 strong 嘅 bull market 咧，經常性都會見到呢啲情況，就係8點半個 news 無啦啦急升咗一大段，然後開始慢磨個底。咁好多時候咧，去到 market open 嘅時候咧，係經常性有呢個情況，就係9點半開始佢會 take 收咗呢個 low， 然後就會繼續爆 follow through 個 uptrend。呢樣嘢喺早依1-2年嗰個大牛市經常見到嘅呢個 trend。咁所以呢個 set up 咧其實係好冇腦嘅。總之就係基本上你見到如果價落咗去呢個位 take out 咗一個 liquidity 之後，有一啲相對地 bullish 嘅 up move， 咁你就跟住衝入去咁就得㗎啦。咁啊 set 翻本身個 low 做一個 stop loss。咁我咧因為玩緊 paper account 嘛，咁我直接做啲即係我相對地叫冇成本，我直接做啲誇張啲嘢。我直接咧就攞一個 anticipation long， 我就呢個 low 以下，呢個 high 以上，當佢一個 breaker 咁樣去做。所以你見我入咧就入936嘅，咁就好靚咁樣拎咗呢個 low之後咧，個價衝咗上去。咁問題就係嚟到呢度啦，好多人有做呢一段 up move 嘅 trade， 我見到好多人都有同我一樣嘅 trading idea。咁但係佢哋未必係做 anticipation 嘅 long 啦，佢哋可能係有等個價有 reaction， 即係呢個位有 reaction 向上衝，呢度變咗 IFVG 佢哋先入場。但係好多人同我一樣就係我哋個profit target 都擺咗喺前高位個 pre-market 嘅 high， 咁然後係 hit 唔中嘅，咁跟住係衝翻落去，咁我依口輸咗啦，係啦，好多人都係咁樣輸，我見到好多人都係咁樣輸。咁然後去到第二口咧，點解會喺度做一口 long 咧？我就係諗緊，咁依家如果佢唔係 take 收依個 low 然後上，佢係可能要 take 收依個 relative 依個 low， 做一個類似2022嘅一個 model 去 take 收可能7至9點嘅一個 low， 跟住先再上，有冇可能咧？然後我再望，其實前多少少都有個 relative 依個 low 啊。咁去到依個位嘅時候，我見到佢 take 收完依紮 low 啦，因為我等兩樣嘢啦。第一，我等依個 low take 收完之後，我見到佢又唔似有啲嘢想向上爆喎，咁我咪再等咯，咁再等呢兩個 low 都穿埋時候咧，佢都唔似有想向上爆喎。咁然後咧，我唔係好記得咗應該會885 long 嘅，其實係 whatever 啦。咁總之就係我個 idea 就係諗住，喂，佢應該可能係 take 收依一紮 low之後上，但係原來都係唔得，都要繼續跌。咁然後我其實好似嗰陣係冇留意到呢個係個 intraday low 嚟嘅，咁我就冇理到，因為其實本身都 paper account 我冇乜壓力。咁 until 去到呢個位，你見到呢個位咧好明顯喺個 silver bullet 嘅 hour 入邊咧做咗個 turtle soup pattern，grab 咗 intraday low 之後咧，好靚咁樣有個 impulsive move 嘅，超靚呢個位 balance the price range follow through 繼續呢個 break off structure， 呢個位成段都係一啲入場點嚟嘅。咁我就喺度 market in 咗之後咧，我覺得今次肯定冇實成冇輸壓冇黐牙啦。咁但係咧，由於都係嗰句啦，我係玩緊 paper account。咁我覺得，喂，呢個 relative 呢個 high 冇理由唔 take out 埋佢啊嘛。咁當然，如果玩 funded account 咧，我呢個位咁低，我拎咗咧，我冇可能呢啲位我唔食㗎啦，我一定食㗎啦。即係 at least 可能呢啲位我都已經會食㗎啦。即係有啲 FVG 啊 ，first percent FVG 嗰啲位我一定會食㗎啦。即係呢啲位嗰陣 first percent FVG 我一定去食，我冇理由會等到咁高，係啦。同埋依口我都係，我都未必會等到呢啲位去食。咁但係由於我玩緊 paper account，我覺得冇乜所謂啦。咁我就喺度等啦，兼且其實我嗰陣瞓咗覺添㗎啦。我入完之後已經冇理到瞓咗覺，跟住第二朝見到，哇，又係咁。leave 呢個 relative 呢個 high open， 然後跌翻落去，係啦。咁好，我又係想問，有見到有啲人又係呢個位有 entry， 同樣都係 target 呢啲 relative 呢個 high， 但係都係走唔到，然後倒輸或者 break even。咁然後咧幾得意嘅，即係今日即係琴日嗰 Nasdaq 嗰市況就係佢俾到入場，但係俾唔到離場你。咁所以我先會咁樣去特別講一講，就係其實有啲時候市況 even 佢好似 favor 你，然後你根據你 trade plan 做一啲好靚嘅 execution， 講緊 entry 啦。離場未必係如你心水，咁你自己我唔能夠話自己 adjust 嘅，即係佢純粹係一個 fail 咗嘅 set up，
即係所有嘢都齊，但係到最尾 price action pay out 唔到俾你。咁我亦都認同坊間嘅 trader 同樣輸後 trade 嗰啲人，佢哋個 feedback 就係覺得你唔應該因為今日呢個 price action 咁樣行，你就覺得要 adjust 下一次，你不如唔好再擺呢啲 liquidity 啦，你可能低少少就 take profit 啦。當然可以係一個方法，咁但係我覺得佢其實冇錯嘅，即係個時候冇錯嘅，純粹今日 pay out 唔到俾你啫嘛，唔代表第二日 pay out 唔到俾你，係咪先？當然啦，你亦可以自己去做一個 set off，就係下一次低少少咯。但係你要諗，如果每次係咁樣諗嘅話，會唔會每次都低少少，每次低少少，然後你個 take profit 就可能個 execution quality 會差咗咧，反而咁呢個係你自己要 concern 位咯。係啦，咁我覺得 at least 今日係一個幾特別嘅 trading day，咁然後咧呢個 relative decline 就會係一個好緊要嘅位啦，即係之後咧就更加一定可能喺一啲今日唔知會唔會咁，或者之後咧都一定會係其中一個 target 嚟㗎啦，一個 target 嘅 liquidity 就係咁上下。咁啊，今日個條片比較長，咁啊係咁多，拜拜。